老屎晒，做乜柒啊？而家你先查常規聊天啊，都冇讓時間限隔離公司。各位股東，今日阿成喺體育西嗰度護送各位股東回家過5·1。落定我等一陣先啊，落定嘅車可能還要晚點30分鐘這樣子。沒有經常能上車再補嗎？補不了，沒票上不了車。今日體育西嗰度幾多人？係都係人嚟嘅。運輸個客運起碼超過2萬人。成哥，係整碌棍寫下先咯。多少錢啊3塊錢。3塊錢來2根，今天應該可以賣個500根吧？才賣了70塊錢。還賣了70塊錢？那你要叫啊！香腸3塊錢一根，3塊錢一根，人家過來嘛，肚子餓的嘛。整魚檔先，究竟講人啦。嗌你食飯，關多錢嗌你走啦，唔想做咩啊？喂，你老屎晒，做乜柒啊？而家你硬拗咗公家，公家冇都冇位站入去。唉，太多人啦今日，搞到人成日都辛苦。東莞嗌啊？你嗌開前，我去嗌下先。東莞的，就這裡，在這等啊。中就翻嚟。你冚下啲入去，咁有警察嘛？路線警司。走啦。先查常規聊天啊，都冇讓時間限隔離公司。啊！俾佢走晒，我哋企喺個位置啦。對面冇地方過啊，要爬過去啊。東莞，落定，哦，6.25嘅，6.25嘅。我這裡。喂，阿成哥，我就喺啲抖音度聽你講，我先買票，我第一次坐車。幾錢㗎？屌啦，啱先坐車嘅話6.25係嘛？係呀，數啫，6.25㗎。係啊。6.25嘅，落定6.25。唔好意思啊，落定6.35分啊，真係塞到媽都冇影到啫，各位老細唔好意思啊。6.35落定嘅，落定6.35分嘅。好塞啊！我喺體育西嗰度過嚟嗰度成個鐘喺度啊，我坐住個車一齊過嚟㗎。但係咧要行都有啲遠，攞住，冇客氣咯。啊，頭先我打電話問嘅話係半個鐘。OK， 最後台，唉，搞到喉嚨都沙晒啊，肚又餓，唉，真係節假日真係唔好搞。